你哋係咪成日都好想喺價格爆升前買入我哋多單，令到我哋利潤擴張、利潤最大化？如果你想做到呢點，呢條片你一定唔可以錯過，因為我利用咗今日呢條片所講嘅嘢，喺琴日早期嘅時間就捉到 MKR 呢個位置嘅一個大波幅，呢個大升浪。呢個升浪我甚至喺佢爆升之前喺 IG 度提及過，提醒我嘅群友佢要做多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翻到嚟 Trading Studio Harry 嘅 channel 啊。咁大家都睇到今日嘅標題啦。咁點解我會想講呢個標題呢？因為事緣咧喺琴日嘅試下聚會咧，我發現我哋嘅群友咧睇完我哋嘅上一條影片 N 型突破影片咧，佢都唔滿足，佢問我有冇啲可以再早啲買啊？可唔可以再早啲可以買入咧？咁樣，咁我今日講呢個咧大戶收貨嘅動作啊，叫做波動收勢。通常咧，當價格如果佢真係有心去突破嘅時候咧，佢會做兩個動作嘅。一，佢就一支大陽燭升穿 ，OK。第二個動作咧，佢會係好似我畫嘅呢度咁，佢慢慢收住嘅 ，OK。等我一陣啦，搵翻支筆先。佢會慢慢咧將個底部啊收高。其實喺上一條片咧，我都有輕輕有咁樣講過嘅。其實呢個咧就係叫做波動收勢。波動收勢，其實如果喺調翻轉喺大戶嘅角度咧，就係我壓住個盤 ，OK， 壓住個盤，唔俾佢升住，我要喺度慢慢買入貨，慢慢買入貨。我收夠貨啦，我再向上派發 ，OK。所以咧，我哋如果喺呢個位置，我哋知道大戶做緊啲乜嘢，我哋係咪可以跟住大戶去買入？我哋勝算就大啦。OK， 嗱，陣間我會同大家睇兩個例子嘅，一樣照舊我哋睇，一個係做多嘅例子，一個係做空嘅例子。好，嚟到例子一啊，呢個係一個做多嘅一個範例啦。嗱，我哋可以見到紅線呢個位置，紅線嘅位置係一個阻力嘅位置嚟嘅。OK， 佢掂咗一次、兩次、三次，佢都未突破到嘅。咁有啲呢，散戶就可能認為呢個位置被價格拒絕啊，要向下跌啊。其實佢哋睇少咗一樣嘢。雖然價格喺呢度俾人拒絕咗3次，但係佢個底部呢係一直俾人抬高緊嘅。我哋心水清嘅見到 ，OK。咁呢個代表係咩？代表有人呢下邊莊家喺下邊一跌落嚟，佢就買貨；一跌落嚟，佢就買貨。當佢一儲夠貨呢，佢突破嘅幾率呢係會好。即係會高一啲咯，佢會高一啲嘅。OK， 所以你見到呢啲 model 可以嘗試下喺啲位置，做多單。OK， 放喺前低位置，價格嘅目標就係前高位置。咁你可以見到呢度係有差唔多 4.63 個 RR 啦。咁再有心水清嘅朋友仔啊，群友。佢哋會見到，其實呢個係咩啊？呢個咪就係一個上升嘅三角形咯，係嘛？上升嘅三角形咯，所以我哋有時要融會貫通一啲嘅。嗱，我哋喺度做單上去，突破啦，止盈埋 ，OK， 呢個位置止盈埋啦。所以呢個係一個好好去幫我哋判斷嘅。咁我哋睇例子二，好，嚟到案例二啊，案例二。
我哋呢個係一個做空嘅一個案例啦。咁我哋見到紅色線呢個位置，紅色線呢個位置呢，就係一個支持位，係咪？咁呢個都係毋庸置疑啦。你見到佢呢度測試咗咁多次，係咪？測試咗咁多次，佢都未跌落去嘅。咁呢個一定係短期支持位啦。但係我哋可以發現呢，呢個支持位呢，係咪真係有效呢？會有一個疑問。OK， 我哋冇望到佢反彈嘅力度越嚟越細啊，見唔見到？佢反彈到嘅力度係越嚟越細啊，多軍係唔夠力喺度支撐啊，可以反映到空軍嘅力量會較大，所以咧呢個就係一個好似啱啱我哋所講嘅波動收勢咯。其實如果我哋調翻張圖嚟，你有啲朋友仔可能咧佢有陣時睇空咧冇睇多嘅時候咁舒服嘅，咁我通常會點咧？我哋調轉張圖咪得咯，係嘛？我哋調轉張圖，哇，幾清晰，幾清晰，同啱啱我哋案例一嘅基本上就係一模一樣，係咪？基本上就係一模一樣。我哋唔好俾佢有少少唔同咧，就好易打亂咗我哋。OK， 咁所以咧可以嘗試下調轉個圖嚟睇，有陣時一樣啦。如果我哋用圖形去表示咧，呢個就係一個下降嘅三角形。OK， 下降嘅三角形。咁如果我哋喺呢啲位置咧睇得到咧，喺呢個位，做張空單 ，OK， 好似啱啱咁，止損放上邊 ，OK， 止盈放下邊呢啲前高位、前低位置 sorry， 都係又有 4.22 個RR 咯。因為如果呢啲佢一突破或者一跌破咧，佢會通常都係走一個派發噶啦，通常走一個派發，所以佢嘅波幅會比較大啲。所以如果大家咧想覺得 N 型突破都係比較遲咧，可以試下睇波動收勢咯。係啦，睇下會唔會你可以早啲觀察到，揾一啲 OB 啊、FVG 去入單，其實都係可以嘅。但係因為始終未確定個趨勢啦，佢都有機會係錯嘅。但係如果你出現咗呢啲咁嘅症狀啊，咁我哋就可以令到我哋個勝率高啲咯，同埋你做單嗰個信心會大啲。OK， 咁如果大家想學更多嘅 ICT 啊、SMC 啊，記住下邊連結嗰度可以揾到我嘅。